我哋而家咧就喺 LCT Shop 就睇一個3房嘅單位啦。咁咧呢個單位就會係呢度最靚最受歡迎嘅 B type。咁都係啊！你見到其實咧韓國嘅一般都會比較寬敞啲嘅啲地方，會比較大啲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尺價咧，就大概香港嘅一半到啦。同埋戶戶向海㗎啦，即係就算你話呢啲細，即佢叫做細房，都係全海景嘅。咁同埋一般會有埋洗衣房啦，開放式廚房。最主要其實入嚟咧，佢哋一般都會有個玄關位啦。咁玄關位其實都係屬於自己㗎啦，一個洗衣房啦。咁你見到個廳都非常之寬闊嘅。咁跟住我哋就入呢一個主人房睇啦。同埋咧，呢個最好就係主人房咧，其實有個 balcony 嘅。嗱，浸浴啦。佢啲露台咧係會比較大少少嘅，即係你見到佢其實係可以真係擺張台、擺張凳喺度咁樣嘅。咁呢度同埋咧就係兩邊都係向海啦。你見到真係非常之寬闊，即係嗰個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。